烏龜也有感情。今日我哋邀請咗菠蘿先生同佢嘅好拍檔為大家進行一場講座。各位小朋友，佢係我嘅拍檔蘇卡達象龜小金，佢係8歲嘅男仔。龜龜好大隻啊，係龜龜啊！唉，原來係烏龜。如果係關於雀仔嘅講座就好啦。大家可以過嚟摸下小金，記得要溫柔啲啊！小金你好，我係小紅豆，我係第一次摸烏龜啊，佢個殼好硬啊，拍落去有聲嘅。火火豆、皮皮豆。小朋友，小金嘅殼雖然硬硬地，但係充滿神經線，係有感覺噶。你咁樣拍佢，佢會唔舒服噶。桑葉非常適合陸龜食，大家可以試下餵小金啊。我食唔出乜嘢味道，不過小金食得好開心啊。唔俾你食，佢食唔到桑葉。你哋唔好蝦小金啊，佢會唔開心。老師，烏龜都冇感情嘅，又點會唔開心啊？好臭啊！小朋友，烏龜都有感情，佢哋都會開心同唔開心噶。小金係我領養翻嚟嘅，佢俾以前嘅主人拋棄，佢最初成日匿埋喺角落頭，個樣好唔開心，但係我每日都摸下佢，同佢傾偈。而家佢聽到我叫佢，佢會好開心咁走過嚟噶。原來小金咁可憐，我頭先仲蝦佢添。小金，對唔住啊，我以後都要愛護龜龜。